歡迎大家再次收聽靈異檔案。如果大家係返 office 工嘅話，唔知你哋覺唔覺得，當所有同事走晒，得返你一個嘅時候，平時好似好認真做嘢嘅 office，突然間會好似變咗鬼戲入邊嗰啲恐怖辦公室咁。所以唔係話咩，我自己真係好怕 OT，真係趕嘅話，情願帶埋啲嘢返屋企做，或者第二朝早啲返去搞好過。今集同大家分享嘅呢兩個故事嘅背景，就正正係喺返工嘅時候發生。希望大家聽完今集之後，以後 OT 嘅時候唔會有陰影。開始之前，循例請大家幫手訂閱呢個冇人訂閱嘅 channel， 同埋撳一撳下邊個 like。你一個小小嘅支持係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好大嘅鼓勵。以下嘅故事，我會以第一身角度去演繹。呢個經歷係發生喺我以前任職嘅一間小型美容院。嗰日成間鋪頭只有我同 Zoe。嗰陣係上晝11點左右，我哋啱啱開咗鋪冇幾耐。我同 Zoe 每日開工前第一件事一定會 check 咗電腦個 booking 記錄。而電腦顯示當日第一個客係12點做 facial 嘅，咁我如常咁入去 double check 啲房係咪已經 ready 俾客人入去啦，順便將啲儀器開定。當我行到去2號房嘅房門口嘅時候，發現房入邊美容床上邊有個人瞓咗喺度。我當時心諗，唔通 Zoe 又唔記得將個 booking 掹落電腦？我冇行入去房，只係喺門口望咗一眼。個人瞓喺床上邊，全身冚住被嘅，連個頭都冚咗一半咁滯，咁啊側身面向牆。我當時淨係覺得可能個客係熟客啦，咁我就冇入去騷擾佢啦。我行返去 reception 就問 Zoe：喂，2號房個客你唔記得咗入電腦啊？人哋瞓咗喺度等你啦，你仲快啲入去。Zoe 拗晒頭問返我：我頭先都想問你啊，個客唔係你嘅咩？我今日12點先第一個客喎。我哋兩個當時冇諗咩神怪嘢，只係驚有變態佬入咗嚟。我就再同 Zoe 講：唔係喎，我啱啱先經過，個客瞓咗喺度，仲冚埋被嘅喎。我晨早流流，唔係有人白撞入嚟瞓覺咁神奇啊嘛？Zoe 望一望入去，我哋開始擔心。到底入邊嗰個係咩人？ Zoe 即刻開返個畫面，狂撳 refresh， 睇下係咪總公司加咗個 order 俾我哋，但又冇同我哋講。不過結果都係一樣，畫面係顯示今日第一個 booking 係12點。我同 Zoe 對望咗一眼，大家都一頭霧水。如果唔係 Zoe 嘅客，又唔係我嘅客，咁房入邊嗰個係邊個呢？唔通真係有變態佬？我哋跟住就決定一齊入去。我哋分工合作，我揸住把 cutter， 以防萬一。Zoe 就攞住部電話影低成個過程。我哋行到2號房門口，我敲一敲道門，然後 hello 一聲，入邊冇人應我啦。我就慢慢推開道門，然後撳着個燈掣。我哋兩個同時望住張床，個人已經唔見咗，而床上邊嘅被係整整齊齊咁搭好晒，完全唔似有人瞓過。Zoe 呢個時候把聲震震地咁問我：你啱啱講嗰個人呢？我膽粗粗行埋去張床度摸下個枕頭，因為如果啱啱真係有人瞓過嘅話，照計點都仲有少少溫度啩。但係無論枕頭定係張床都係凍嘅。大家大概都知道，香港嘅美容院一般都係細細間，就算啱啱嗰個真係人啊，佢要走嘅話，都只係得一條路行返出去，經過 reception 先至走返出去嘅。我同 Zoe 係一定會見到。我跟住即刻睇返閉路電視，由開鋪到頭先嗰一刻都冇其他人入過嚟鋪頭。Zoe 話唔知算唔算可惜，佢話如果間房真係有閉路電視嘅話，呢條片交俾潘少聰一定好爆。
因為每次 check 閉路電視都要同公司交代原因，而公司知道咗今日發生呢件事之後，都好好咁安排咗個師傅嚟幫我哋做咗啲儀式，希望我哋之後做嘢可以安心啲。而之後我哋都再冇發生過類似今日嘅不速之客事件。老細同我哋講，佢話佢做咗呢行20幾年，美容院係經常都會有呢啲事嘅。我唔知佢呢句嘢其實係安慰我哋啊，定係想嚇我哋啦。不過下次如果你再去美容院做 facial 嘅時候，不妨又留意下身邊會唔會突然間多咗個陌生人。呢個經歷係發生喺我前公司。呢間公司嘅老細係好傳統嘅人，甚至可以話係古板，所以 office 個氣氛通常都係比較正經。老細有個5歲大嘅仔，我哋叫佢做 Jasper。佢放學之後，有時會由老闆娘帶佢上嚟 office 一齊等老細收工。唯一比較輕鬆嘅時間就係每次 Jasper 嚟咗嘅時候。因為 Jasper 係個好乖巧、好開朗嘅細路仔，但係呢一日 Jasper 嘅舉動就令到全公司嘅同事都覺得好寒。當日係下晝4點幾 ，Jasper 同老闆娘如常咁上咗嚟 office， 老闆娘就喺老細房 ，Jasper 就好似平時咁喺我哋同事之間穿梭同埋撩我哋傾偈。喺 marketing 部門嗰邊有個空位。坐呢個位嘅同事早排辭咗職，而一直都未請返人，所以台面除咗一部電腦同埋少量嘅文具之外，基本上都係空嘅。Jasper 平時最中意周圍同人傾偈，但係嗰日佢就唔知點解去咗 marketing 部門個走廊個位度行嚟行去。佢間唔中甚至會唔出聲咁企喺嗰度，眼定定咁望住嗰個空位。我當時坐得比較近，我仲講笑咁同隔籬位同事講：咦 ，Jasper 似乎對 marketing 呢個空缺有興趣咁啊！話口未完，奇怪嘅事就開始發生。Jasper 望住個空位大約2-3分鐘，佢突然無端端對住空氣好開心咁笑，而佢嘅笑容係好似見到個好好嘅朋友，或者聽咗啲好好笑嘅笑話咁，笑得好開心。佢甚至會間唔中岌下頭，直頭好似有個人同佢喺度溝通緊咁。我隔籬同事覺得有啲奇怪，就走埋去問佢 Jasper， 你笑咩啊？話俾姐姐知啦。Jasper 冇理佢，繼續望住個空位。冇幾耐，佢突然笑笑口咁舉起對手，好似想同人 high five 咁。我哋成組人當時睇到呆咗，因為喺我哋眼中嗰度除咗一張空地之外就乜都冇。但係 Jasper 嘅視線係好實在咁一路跟住一啲喐緊嘅嘢走。為咗安全起見，我叫咗老闆娘出嚟睇睇 Jasper 啦。老闆娘一見到咁就即刻抱起 Jasper 問佢 Jasper， 話俾媽咪知你見到咩啦？ Jasper 就笑笑口咁指住個空位講：嗰個哥哥好搞笑啊！正當我哋心諗細路仔亂講嘢嘅啫嘅時候， Jasper 突然收起咗笑容，跟住成個人向後褪咗幾步，隻手仲好大力咁扯住老闆娘條裙，口震震咁不停重複講：我唔要啦，我唔要啦。正當老闆娘想再抱起佢嘅時候， Jasper 就好大力咁推開咗老闆娘，然後好似見到怪獸咁一路向後褪，一路重複咁講：我唔要啦，我唔要啦。老細呢個時候都走埋出嚟睇下發生咩事。佢一出到嚟就抱起 Jasper， 然後叫我哋打俾佢個司機即刻嚟 office 車佢哋走。後尾聽翻啲白啲嘅同事講，當日老細兩公婆係帶咗 Jasper 去見一個佢御用嘅高人。呢個高人一直為老闆喺商業上面做指點迷津嘅。至於呢個高人幫佢哋做咗啲咩，我哋就不得而知。但係嗰日之後，
老闆娘就再冇帶過 Jasper 上嚟 office 啦。而老細亦都好快就揾咗人嚟公司打齋同埋重新 reorganize 過 marketing 部門嘅格局。直到近期同班舊同事聚舊嘅時候，先聽佢哋講返，原來之前坐嗰個位嘅男同事喺當時離職之後去旅行嘅時候，因為一宗交通意外過咗身。唔知當日嗰個靈體會唔會真係佢啦？但係慶幸嘅係，除咗 Jasper 嗰次之外，我哋成公司都一直冇人遇過靈異事件。我哋都希望佢可以安息，繼續去佢要去嘅地方。今集嘅分享就嚟到呢度。如果你想繼續聽到唔同類型嘅真人真事嘅話，記住訂閱呢個 channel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一齊聽。多謝大家。I've been watching you. I know what you've been doing.